貌似星星又似飛鏢嘅車廂，大家係咪覺得好陌生呢？你哋又知唔知係咩牌子呢？冇錯，又有新電動車嚟香港，唔單止係新型號，仲要係新品牌添。佢係咩呢？就係 Polestar 2。咁喺介紹呢部車之前呢，咁啊先講下 Polestar 呢個品牌嘅身世先啦。Ferry 有冇做功課？梗係有啦！呢個品牌咧其實係成立於1996年嘅，佢嘅總廠咧喺瑞典嘅哥德堡。冇錯，當初咧同 Volvo 嘅合作性質咧，就專幫 Volvo 研發一啲高性能嘅賽車套件啦。咁即係大家可以理解係 Mercedes-Benz 嘅 AMG 啦，或者 BMW 嘅 M 系列咁樣嘅。咁不過咧，隨後咧就2015年咧 ，Volvo 咧就全面收購 Polestar，就深化即係加強大家嘅合作關係嘅。咁去到2017年咧，個合作咧個關係咧再有啲改變喎。係啊，Volvo其實係為咗配合將來嘅電動化啦，咁所以要將呢個品牌咧獨立起嚟，專門咧係製造高性能嘅電動車嘅。所以咧個車廂咧都唔同賣嘅，因為獨立咗出嚟啊嘛。以往我相信大家有啲印象嘅車廂咧係一個藍色嘅方形 logo 寫住 Polestar 嘅，咁但係嗰個咧都會繼續幫 Volvo 出一啲賽車嘅套件。咁如果係車系咧，就換咗呢個類似，我本身覺得佢係似十字架嘅，其實但係近睇佢咧就似粒星星或者似粒飛鏢。我哋頭先研究咗一輪就究竟呢個章係咩色嘅？據講咧係會跟翻車身顏色而變動，所以佢本身係冇色嘅呢個章嚇。咁第一次嚟香港咧嘅型號咧就係 Polestar 2啦。咁Polestar 1去咗邊咧？Polestar 1咧，其實佢2017年咧就發布嘅，2019年咧就生產，但係咧喺香港咧就冇發售㗎。因為咧叫新獨立出嚟嘅品牌啦，當初咧就出 Polestar 1咧就有啲似佢哋之前成日擺喺國際車展嘅 concept car 咁嘅，個樣都幾有型。定位咧就係一個 GT 跑車嚟，同埋都幾大架嘅。佢係用 SPA 即係 Volvo 嘅大車嘅底盤去做嘅。不過咧嗰部咧就唔係純電車嚟嘅喎，係 hybrid 車嚟嘅喎。即係叫做出部旗艦級嘅 GT 車啦、GT 跑車啦，試下水溫咁啊。所以咧據講咧當時係量產，唔係周圍地方都有賣。香港都冇入到嘅。嚟到 Polestar 2啦，幾時開始出現嘅咧？其實咧，佢喺2019年2月發布，2020年嘅3月咧就生產，同年咧係歐洲出售嘅，但係咧香港到今年先有得買咯，係遲咗少少嘅，遲咗2年啦。不過咧，佢一嚟咧就齊晒型號啦，同埋咧都交車都幾快喎。嚟香港咧就有3個版本啦，分別就係叫 Standard Range 啦，一個就叫入門級嘅 Standard Range 咧，就單摩打嘅。中間嗰個咧就係叫 Long Range 嘅。Single motor 即係單摩打，最今日試呢部咧就叫頂級版，就叫 Long Range 嘅 Dual Motor， 即係2個摩打嘅前後有。車價方面咧？車價方面咧，第一個版本咧就34萬幾，第二個版本咧就39萬幾，第三個版本即係呢價咧就49萬幾。我都比較過佢同 Tesla Model 3同埋 Model Y 嘅價錢，佢比起 Model 3咧就個價錢少啦，係啦，貴2萬零蚊啦，3個版本都。但係相比 Model Y 咧，佢入門版咧就輕輕貴差唔多嘅，爭幾千嘅啫。反而中間同埋最貴 Top Model 咧就平過 Model Y 嘅。講到 Polestar 2嘅尺碼啦，尺碼咧長度咧就係4606，闊度咧就係1859，高度咧就係1479 mm， 而佢軸距咧就係2735 mm。其實有背書啊？梗係啦，其實整體咧睇落係咪細過 Model Y 啊？都唔係啊！你問我佢個尺碼咧，其實有啲尷尬嘅。廠將呢部車嘅定位係咩咧？就叫 Performance Fastback。我自己覺得理解咧，即係點解我話佢尷尬咧？就即係其實咧，佢咧就好似人哋嘅 SUV Coupe 咁，即係佢又唔係好似房車咁矮身。係佢喺介乎 SUV 同房車嘅之間啊！冇錯。個 size 咧，佢都係屬於偏細型號嘅車嘅，因為你睇個底盤就知啦。因為佢個底盤咧都係用 XC40 Recharge 嘅 CMA 底盤嘅，即係屬於 Volvo 細車系嘅車種嚟嘅。至於講到個外形啦 Ferry 你中唔中意佢個外形嘅設計咧？我會中意佢多過 Tesla 咯。係佢型係我會覺得好似即係接受嗰個度係高啲啊。同埋咧，
我第一眼咧係注意到佢條拎嘅，我中意大拎嘅呢條拎20寸啊，拎啊啱我口味啊！個拎嘅設計個 design 都唔錯嘅，不過20寸咧淨係頂級版嘅啫，普通版即係19寸。係啦，普通版係19寸。我自己覺得佢個線條嘅設計都唔錯嘅，個線條咧就即係正如廠講啦，佢係 fastback 啦，咁啊所以佢係斜背嘅，咁啊一個斜背設計嘅線條啦。佢個私柱後面咧冇車窗嘅，即係俾人哋嘅感覺都係似coupe 嘅車嘅型嘅。咁啊而且咧佢個車身有好多骨線啦，前後輪拱咧又拋拋地咁啊，有好多線條嘅設計啦，個感覺真係好 sporty 嘅。咁啊風阻係數都唔錯嘅，風阻係數咧去到0.278 CD 嘅。另外一樣我中意嘅咧就係佢個鬼面罩啊！第一眼覺得咦係膠做咁樣，但係又好前衛喎。係咁佢有啲設計啦，有啲格仔嘅設計，望落去你又唔會覺得即係老土，唔會覺得佢老土喎。係即係個感覺有啲似concept car 嘅，整體即係起晒槓咁。我自己覺得即係學你話齋，望落去咧都比較特別嘅，即係唔同你唔會望到佢，唔會覺得佢似邊架車，有佢自己個樣，有佢自己嘅 signature 喺度嘅，就係 Polestar 啦。冇錯。不過咧有2樣嘢我想鬧嘅，第一樣嘢就係呢度啦，你呢個度。嗰塊貼紙咧，我換咗代理。呢塊貼紙究竟係出廠嗰陣時未搣啊，定係咩？哦，原來本身係有咁，但係嗰度有個貼紙就寫住個電池有幾大啦，即係個匹數有幾大。嗰張貼紙有啲奇怪嘅，即係黐落去係好似未搣咁樣嘅。你可以自己搣走噶嘛。另一樣嘢要鬧咧，就係呢個後座車門嘅設計啦。咁啊頭先你上落過。我正想講，啱啱咧上去嘅時候咧冚親個頭啊！係唔知點解呢個車門嘅設計咧，望落去就好似正常車門嘅闊度啦。咁啊打開咗之後咧，佢個後排個入口咧比較窄嘅，咁你就會見到咧佢入口嗰個位咧，其實個車門係好窄嘅。你唔好俾呢塊白色呃咗，其實個車門係有啲窄嘅。我相信如果譬如高大少少或者身形胖少少嘅男士咧，上落都有啲辛苦嘅。係。咁啊嚟到車尾啦，咁啊講下車尾嘅設計先啦。我自己覺得都幾靚仔，簡潔得嚟又有啲嘢睇嘅。咁啊，好似有啲層次啦、層啦。咁啊，佢個最搶眼就係呢個 C 字形嘅一字排開嘅尾燈啦，着咗夜晚相信都會幾靚嘅。加埋個斜背，加埋個呢個輕一啲啲嘅鴨尾設計，望落去都 sporty 嘅。係啦，同埋咧有我最中意嘅腳踢尾門啊，3個版本都有㗎。係，我試俾你睇。哦，好喎，睇下準唔準？好啊。哦，都幾快喎！係啊，通常呢啲斜背車咧個尾箱都麻麻地，呢個望落都唔錯喎。有幾大咧？阿 Ferry？405 litre 啊！同埋咧，其實佢唔單止後面都有呢個車尾箱容量可以擺到嘢啦，前面嗰個行李箱容量咧有41 litre 㗎。咁接唔接得㗎個後排？唔單止可以接添啊！我試俾你睇下，有埋呢個功能㗎。哦，Volvo 成日引以為傲嘅 Lid in Lid 啊，即係可以掛嘢啊。不過個設計就同 Volvo XC40有啲唔同咯，就係純粹有塊板咁樣頂開。咦，但係閂到門㗎啦嚇！閂到掛，試下咯。試下，喂，試下咁樣閂門得唔得？佢個高度係咪得唔得㗎？試下咯。試下。哦，咦？有閂到可以喎，咁所以係俾我哋勾嗰啲餸啊、濕嗰啲嘢啱晒啊，幾好，唔錯，最中意啱我，我中意 shopping， 又中意去街市買濕嘢，買海鮮。其實佢下面咧都仲有一層喎。係，喂，下面都仲有幾多位擺嘢喎，咁啊加埋嗰啲容量都唔錯啊，咁啊接埋個椅背有幾大咧？接埋咧就1095 litre。都唔錯，佢就4、6分角咁接，同埋咧中間嗰度咧一樣有個門口仔嘅，咁啊方便你擺啲長嘢啊，或者可能滑水嘢啊都 OK 嘅。咁啊講到呢度，不如上車試下個後座俾大家睇下先啦，睇下個車廂設計會唔會嘩嘩聲先。嚟，咁啊上到嚟後座，咦？又唔係我想象中咁論盡嘅，不過姓陳嗰個可能論盡啲。我 OK 嘅，我輕盈啊嘛。咁但係如果真係個門口位闊翻少少會好啲咯。咁啊至於空間感啦，咁啊腳位好充足嘅，頭頂位就啱啱好咯。我自己覺得爭啲。咁我身為呢個162專員啊嘛，係咪先？後座專員啦，我腳位梗係充足㗎，你睇下。但係我頭頂位我又唔覺得話真係頂頭，可能高大少少嘅人咧就問水啲啦。但係咧佢因為有呢個大嘅天幕，咁所以咧佢冇咁大壓迫感。
咁啊，但呢個大天幕頂咧都係貴嗰兩個版本先有嘅。係一陣先再交代嗰啲 option package 係點樣，交代俾想訂車嘅車主聽。一陣先講解。咁啊，講埋其他嘢啦。咁啊，佢個後座窗都比較窄嘅，而且咧個玻璃你睇下，都個後窗都開得幾少啊，一般，即係都算真係開得少啊。點睇風景啊我？唔係風景，我哋本來公司想買，但係買唔到，即係好難拼車。點拼車啊？伸唔到出去拼車。咁啊，至於講到配備啦，阿女有咩配備咧？講嚟聽下。有2個出風口位啦，同埋2個 Type C 線口位。係。有暖凳功能啊，冬天啱晒。係咁啊，杯架啦、手枕啦都有嘅。咁設計上咧，主要都係以布為主嘅，佢冇乜膠味嘅布為主。咁我自己唯一唔係咁中意就係個手抽咯，個手抽好似突然間又比較平實咗啲，即係好唔夾係嘛？有少少唔夾嘅。我自己覺得張凳幾舒服嘅，軟硬適中，有啲承托力同埋個頭枕都幾舒服。咁基本上你講起凳咧，我又覺得如果佢有得校嗰個斜嘅角度就仲好。係因為佢坐得有少少直嘅，偏直嘅，同埋另一樣嘢咧，坐後座先至 credit 到嘅就係佢，你見唔見到佢有個設計好搞笑喺嗰個前面天幕頂有粒星星喎，中間位嗰度。咁咪無啦啦有個兜，我哋開頭唔知攞嚟做咩㗎啦。咁啊試下摸啦，又唔係櫃桶位嚟。原來咧佢嗰度咧有盞燈係 Polestar 個 logo， 咁就射翻上個天窗度。有咩意思㗎？即係有咩用途啊？靚，純粹真係靚。唔知點解咧，每個車門咧個門框頂嗰度咧都有2個窿，有螺絲口嘅。咁好似感覺上有啲 defect 咁，但係應該就唔係嘅。咁啊，其次啊，順便講埋佢個充電系統啦。因為咧佢個充電位咧就喺車身嘅左車尾後面嘅。咁啊，平時油缸蓋嘅位置啦，咁一撳就打得開㗎啦。咁啊，呢部 Long Range 版咧，佢個電池咧就係有78個 kWh 嘅鋰電池喺入邊啦，咁啊鋪晒喺車底嘅。咁啊，其次咧就係佢係有呢個400伏嘅電壓系統啦。呢部車咧對應 DC 快充方面咧，最大嘅電量咧就可以食到155個 kW 嘅電量嘅。咁啊，大概35分鐘咧就可以差到80%㗎啦。咁至於 AC 中速充電咧，佢標準配備咧 onboard charger 㗎啦，咁所以都唔係太慢嘅。咁啊，大概8個鐘咧就可以插滿㗎啦。好，嚟到前排啦，哇！第一樣嘢要講嘅就係呢架車咧就同 XC40 Recharge 一樣咧，就冇 Power On Off 掣嘅。只要你一上車咧，咁佢啲着車啲 mon 就會着晒㗎啦。咁啊，前面有個12.3寸嘅 digital 嘅 mon 啦，個設計都幾靚嘅，有地圖、基本嘅資訊，所有嘢都感覺上都幾靚，啲畫質幾靚啦，嗰啲界面設計都幾靚啦。你講起界面咧，我發現一樣嘢就係呢個中控台，佢裡面嗰啲中文翻譯啊，你睇下好奇怪啊！係少少奇怪嘅，係啊，中文翻譯，即係啲字可能某程度上有啲嘢你係需要理解嘅。轉向感啊，佢 light， 但係真係直譯做中文嘅亮度係咁啊，標準同埋穩固嘅。咁啊，亮度意思就係因為 light 啦，咁佢想話個太咁輕啲，咁佢就唔小心譯咗亮度啦。相信廠呢度喺 software update 上面咧應該可以改嘅。咁啊，佢發現即係香港代理反映到俾佢聽之後咧，睇下希望即係 update 呢個 software 嗰時咧就改唔改到入邊即係中控屏幕嗰啲中文翻譯啊，有啲 defect 嘅。我哋自己就覺得啦。咁呢 mon 有幾大咧？咁啊呢個 mon 咧就11寸嘅，咁都幾大嘅，成個 iPad 咁擺咗中間嘅。咁整體上各方面嘅設計咧都走簡約為主嘅，冇乜實體掣嘅。唯一嘅實體掣咧就喺波棍前面呢度就有個 play 同埋有個 pulse 啦，有個大細聲啦，同埋將2個前後車窗嘅發熱咧嘅功能掣掹咗出嚟啫。基本上其他任何嘅嘢都要靠呢個類似 iPad 嘅嘢嚟控制啦。冇錯啦，太環你望到太環都有少少 Volvo 嘅影子嘅，呢個太環都有啲 Volvo 嗰陣除嗰個味道嘅。咁啊兩邊有輕觸式嘅按鈕啦，咁啊控制2個 mon 啦。咁啊 option 方面啊配備方面都幾齊全嘅，因為始終呢部都係頂級版啦。咁佢咧有幾個 package 㗎喎？係啦，第一個 package 咧就係 Pilot Pack， 第二個咧就係 Plus Pack， 第三個咧就係呢一架啦 Performance Pack。啱咗一半，第一個 Pilot Pack 咧，咁啊最主要咧360鏡頭啦係有啦，咁呢個版本咧就淨係入門版，淨係得呢個 package， 淨係得 Pilot 嘅啫。咁而中間 Long Range 單摩打嗰個咧就有晒 Pilot 同埋有 Plus。咁啊 Plus 仲有啲咩咧？
，Plus 仲有 Harman Kardon 嘅音響同埋無線充電。咁啊，中間嗰個版本咧都已經包埋呢兩個 package 㗎啦。咁啊，至於最貴呢個版本咧，即係 Long Range Dual Motor 就包晒3個 package，咁就連個performance pad 都有埋。咁有啲咩唔同咧？勁啊！Öhlins 避震啦 ，Brembo 迫力卡鉗啦，咁啊20寸拎啦，就係包呢啲啦。咁啊，同埋呢個黃色安全帶啊，咁啊望落去又好似 sporty 啲。但係我又覺得佢少咗啲點綴，有啲線咧，其實可以有啲顏色會好睇啲咯。你會靚啲啊嘛？咁啊，中控呢個iPad 咧，究竟有啲咩功能咧？請問？咁當然咧就係有 Bobo 嘅 Google 系統啦。係，咁啊，我哋頭先都玩過嘅，即係嗌佢揾路啊。嗌播歌啊，咁都係好似 Siri 咁用咯，即係好似 Android 咁樣用啦，咁都反應都快嘅。咁啊，其次不過咧要用英文啊。係啦，冇錯，暫時只可以用英文，相信可能 update 咗之後咧就可以用中文之後會有嘅。咁啊，其他就有好齊全嘅安全系統啦。同埋我想講一講，我見到咧，即係我撳落去睇到咧，佢啲 icon 都幾清晰嘅，有啲圖俾你睇一睇，即係唔係淨係得文字咁悶咯。係啲界面都幾即係都幾靚嘅，基本上嘅 Lane Keep 啦、防撞預警啦，同埋咧佢有鏡頭可以識別路牌嘅，咁啊啲安全系統咧都相當齊全嘅。咁試車啦嘛，好啊！終於嚟到試車嘅環節啦。咁第一樣嘢想講就係嗰個打燈聲好奇怪，我從來未聽過。滴滴滴滴滴滴，好低調。我試下先。由你交代下佢個性能規格啦。係，佢嘅馬力咧就408匹嘅，而扭力咧就係660嘅。660嘅 Newtonmeter 啦。咁剛才我都講咗啦，佢嘅電池就有78個 kWh 啦嘅，即係叫做大少少嘅電啦。入門版就細啲嘅，個耗電量咧就每百公里19點幾咁上下個 kWh 啦。咁所以咧個續航距離咧就比起 Long Range 嘅單摩打咧就少啲嘅。有幾多公里？480。冇錯，有480公里都相當之夠用㗎啦。而至於佢0至100咧係4.7秒。係4.7秒都快咁，雖然比起 Tesla 嘅 Performance 版就慢啲啦，咁但係4.7秒咧，哇嗰啖力咧都真係好爽好快。我都 feel 到啊。係。咁另一樣嘢想講嘅咧就係佢個頭先我哋都輕輕有提過下佢嗰個 Regen 嗰個系統啦，即係嗰個動力回收嗰個系統嘅。咁啊佢冇撥片，咁就需要喺個中控台度校翻啊。係啦，喺個 mon 度校啦，咁啊 mon 咧就可以校關閉、低同埋標準嘅。標準咧一縮腳咧都幾挫下嘅。即係我中意，但係我頭先揸咗一段，好快就已經適應到噶啦，即係嗰隻腳唔好縮晒，縮少少，即係你想慢記得縮少少，唔好縮晒，咁就唔難控制，唔難習慣嘅。咁另一樣嘢可以令到呢個感覺咧，再容易啲適應啲咧，佢隔離咧其實有個上斜嘅。咁我開頭都研究咗好耐咩叫係咪上斜路嘅時候先用咧，定係落斜先至用咧？其實咧呢個中文字咧佢應該有譯錯咗嘅，其實唔係真係上斜用嘅。頭先同問咗代理啦，咁代理就話呢個功能咧就有關閉同埋開啟。開啟咗呢個作用咧就係當你譬如去到啲燈位或者你一縮腳停車嘅時候咧，佢就會有即係好似 ceiling， 即係有少少。巡航嘅效果，即係唔會一縮腳就停晒架車。坐咗上嚟第一個感覺咧，雖然佢係用 XC40 Recharge 個底盤啦，但係第一個坐上嚟嗰個司機位嗰個感覺咧，已經同 XC40 Recharge 好唔同噶啦。一二來佢就比較嗰個乘坐嗰個視線嗰個重心低啲啦，因為佢唔係好望到車頭咯。係啦，係你坐嗰時係咪？係啊。咁呢個係同 XC40唔同嘅。反而要講嘅就係佢套Öhlins避震啊！咁去到呢Öhlins避震咧，個 setting 係偏硬嘅呢個9R避震。咁剛才我哋上山時經過啲路駁，經過啲蹬嘅山路咧，個感覺咧都幾蹬。個前你會 feel 到咧，即係前邊都仲好啲，後面咧你 feel 到架車係真係過駁嘅時候有少少嘣啲力。後面咧後座嗰個反應係仲勁啲嘅。係啦，你覺得啲力咧係食晒落你度嘅。你見而家我哋個鏡頭都搖下搖下，你都知呢個避震有幾硬啊嚇！咁如果你係舒適型取向嘅咧，咁就唔好揀頂級版啦，咁就唔好要呢套Öhlins避震啦。咁佢就有套金色嘅 Brembo 迫力卡鉗啦，咁所以咧個制動嗰個剎車嗰個反應都好好嘅。你即係譬如而家我譬如高速少少咁樣喺迴旋處側呢啲彎咧，佢嗰套避震嗰個好食
得到成架車嘅，即係你見佢嗰好個沉穩。係啦，即係佢加埋啲電池鋪晒喺底啦，令到嗰個車重嗰個重心比例更加好啦，即係個重心好低啦，加上套避震又夠硬啦，變咗你入高速入呢啲彎呢，好咬得住啲彎嘅，即係架車好穩嘅。加上佢而家呢部車呢，就用緊245胎闊嘅胎啦，咁變咗成件事，你覺得呢部車呢，雖然好高速，但係個穩定性好高。咁當然最重要就係佢係4驅啦，咁都係頂級版先係有4驅嘅。咁其餘嗰2個版本呢，前驅嘅啫。你呢？你自己揸完之後，你自己有啲咩感覺？頭先你都試過下啦。係啦，我啱啱試過一段路啦，我就覺得可能因為佢車重都有成2.1噸啊。係。咁所以呢個感覺咧揸落去好沉穩，個車架好硬淨啦。係啦，即係佢你話揸起上嚟個感覺好硬淨，呢個都係嘅。整體上個感覺係幾好揸嘅，即係操控啦、避震啦，即係當然中意 aggressive 揸車嘅人嘅取向啊。可能坐後座嗰啲會辛苦啲，我再次強調多次啊。講到尾啦，你覺得呢部車夠唔夠競爭力呢？競爭力我覺得都有嘅，我都幾中意嘅，因為咧佢成部車睇落都型仔嘅，同埋有一樣嘢好重要嘅就係佢唔係通街都有啊嘛，係咪先？依家 Tesla 就真係通街有，每個人在意嘅嘢都唔同嘅，有人在意係舒適度啦、駕駛感啦，同埋稀有程度啊。嗱，我稀有程度嘅意思係多唔多人揸，我呢個我在意嘅，我唔中意咧人人都有嘅。咁所以咧，如果你真係俾着我揀，我有呢個錢，我真係會考慮買嘅。咁加埋佢啲 option 啲性價比都算高嘅，咁你入門都係30零萬，咁你即係只不過 performance 版就叫40零萬，咁其實都同 Tesla 差唔遠嘅。你見個價錢嘅定位都，Polestar 咧就同 Tesla 一樣啦，咁係 Made in China 嘅，咩廠房啊女？浙江廠房。係咁喺浙江廠房生產嘅，我有細心幫你大家咧檢查過呢架 demo car 嘅，即係睇下啲做工啊各方面。O 唔 OK 啊？或者我覺得即係內籠啊，係啦，啲 quality 啊、品質啊，即係你見佢啲做工，即係我自己望過係合格嘅，唔使擔心嘅呢方面就嚇。我自己覺得佢有競爭力嘅原因係即係。俾你感覺同雖然有少少 wow 個陣除，咁但係各方面嘅設計嗰個都有幾自己個形象，即係都幾譬如你見成個車廂呢度咧，個感覺都幾簡潔，幾有味道嘅，即係有佢自己嘅性格喺度嘅。你講到呢一點，我諗起即係佢不論係裡面或者外面嘅外形啦，你唔會話諗到佢似邊部車，即係佢有自己嘅味道。即係就係 Polestar 啦，係啦，你見個波棍，我幾中意個波棍，個波棍設計幾靚嘅，有粒星㗎，我有留意到。係咁價錢都唔錯嘅。我覺得如果你唔係即係正如好似你係阿 Ferry 咁，我唔中意周街都係 Tesla，咁呢架都係一個即係呢架都係唔錯嘅選擇咯。我自己覺得，同埋佢嘅賣點係咩啊？唔使等喎。咁幾時有得交車啊？咁我哋而家試緊呢部頂級版咧。咁4月開始陸續交車㗎啦，即係即刻有咯，係即刻有冇錯。咁至於另外入門嗰版本同埋 long range 嘅單 model 咧，就話據講就5月到啦，大概就5月到就開始可以交車㗎啦。爭啲提漏咗一樣嘢，就係佢會有 digital car key 嘅。咁所謂 digital car key 就會對應一個 Polestar app。暫時呢一刻未用到，咁就據代理講咧就將會有嘅。咁就即係揸住個電話，你可以 control 架車好多嘢啦，相信就充電啦、當車匙啊，同埋控制冷氣啦，咁一般都係呢啲功能㗎啦。咁今日咧就講到呢度啦，咁希望下次再有機會就試多啲唔同嘅電動車介紹俾大家睇下啦。仲有最緊要賣下廣告先，記得 subscribe 我哋 channel 啊 ，like 晒我哋 YouTube、IG。follow 埋我哋啊，同埋咧我哋人人做嫁娘，大家記得收睇啊！好啦，唔該晒，下次見，拜拜。大陸生產係咩廠房啊女？成都廠房，係浙江。浙江。我望緊中間嘅喎。死啦！原來你有蛇呢？我望咗中間嘅喎。就冚啦！原來。因為我望你望上面咯，我望上面啦。